今日係聖母奉獻日，所以藉着呢個節日，再次提醒我哋嘅生命係上主嘅恩賜，我哋點樣將我哋嘅一生可以奉獻俾天主，就好似聖母一樣。而今日嘅福音就係講耶穌進入聖殿之後，驅逐所有喺嗰度做買賣嘅人，因為佢好清楚聖殿係為我哋去作祈禱之用，而唔係喺聖殿裏邊將佢變成一個賊窩。聖殿除咗係做建築物之外，亦都可以話係我哋每個人嘅內心。喺我哋內心嘅深處，我哋所記掛嘅，我哋時常隱藏住嘅，係咪只係呢個世間嘅事物充斥我哋嘅私欲，而上主冇辦法喺我哋嘅心中能夠居留？所以讓我哋能夠清潔我哋內心嘅深處，使佢能夠成為上主所居住嘅殿宇，然後藉着我哋嘅生活，藉着我哋嘅一生，同主建立呢個特別嘅關係，就好似聖母一樣。